OK，hello 各位觀眾，我上個禮拜五有傳俾你片，咁所以我今個禮拜五有傳。咁咧又翻到嚟我哋 Rifle 啦，咁廢話唔多講，直接開始。試下呢個手令對住3v3先。補充一句，手令3v3嘅意思咧，即係有一個人做首領，咁佢咧就要喺你啲手下解決咗敵方嘅首領之前咧存活落嚟，否則如果首領冇咗嘅話咧，咁成隊人直接輸就。OK， 我哋啱講完佢有得啦，我頭打競技場。大十字路口，佢淨係會俾手槍嘅啫噃，佢就會俾手槍。呢種地方真係唔適合。仲有點解我係會玩嘅？我想下呢個莫洛托夫，真係氣油彈。首先 ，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哇！有個人中就斷咗線添，定唔知係鬼嘢？我跳得反，我琴日用咗啲線嚟講線啊！what the 哦，好彩！佢喺度跳 Take the L 舞嘅。OK 嘅。Oh my gosh！ 唔難。Oh my gosh！ 死！我會解決佢。Oh my gosh！ Oh my gosh！ 我又係老闆。有咩手啦？哦！手下保護我。咪今日俾你食拳頭。拜拜。佢嗰班人唔使死我。咁又幾合理嘅。Oh my god！Oh no！What the heck？ 邊絲？你死硬啦！嗰個係邊個啊 ？T 字頭嗰個你死硬！等陣先我查佢咩來 ？T 字頭，黑色嗰嚿黑筆希布書好用嘅。希布書嗰嚿嘢去咗邊啊？你死硬啦！邊我先？你我先射咗佢先。Oh my gosh！ 老闆你死啦 ！Oh my gosh！ 老闆俾人趕咗。我老闆。Oh my gosh！ OK， 我等回合結束就可能見到你㗎啦，呢個希布溜超嘅嘢。我今次老闆好似就係啲狗希布溜超，希布溜超嘅死人。Oh freak！ Oh my gosh！
重新開始重新。幫我玩。What the heck？ 每次都係一條女啊！又係你啊！信邊個師？如果佢唔係淨係揸到拳頭嘅話，邊個師啊？死定啦你！唔係講上面落嚟。唔係，佢好似冇要過嚟嘅意思。Oh my gosh! Oh my gosh! 回根頭嚟，走！ Oh my gosh! Oh my gosh! 先走，30個雞走剩雞。喂，手下幫我，喂咁咪食拳頭啦。邊個試過人呢？如果唔係我見唔到佢，我肯定變翻佢試變。我跟你講啊，你死定了，我的老闆，你死定了，今天是你的死期。What the heck？ 對 ，Oh my gosh！Oh my！What the？抌個手落俾你，賺唔到啊！走啦，得翻6嚿啦。光書，邊個光書還可以？Oh my gosh！ 邊度試過人呢？邊度試過呢？4-3，即係唔到4-4咯都。What the heck？ OK， 我試嗰個希布溜書嘅好似喎。等你死咗你死咗你冇啊！嚟啦！咁我而家 rifle 咧一般就會分幾集因為每次其實基本上有一個女送我小西天。哦，邊個試 ？Oh my god！ 我見我希布溜書有試。點解咁樣？黐線！到去80啦，80啦，交叉80。呢個希布溜書嘅成績唔升嘅。我冇用刀使我用盾牌啊！真係佢搞咗。中光燈。隨機都有少人兩空。OK， 咁今日鏡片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啦。記得訂閱同喜歡我呢段影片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等我先嚟講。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拜拜。